大家好，你家個 Ivan 啦，今日又嚟講下呢個奧運啦。今個月佢7月成交咗一間嘅一個細房單位，咁恭喜晒，都係我哋同事做嘅，咁我恭喜晒佢啦。咁而家奧運已經賣到61間啦，餘貨咧剩翻大約109減61，大約剩翻48間。48間有啲就好貴啦，大約叫緊都要佢最貴嗰件貨就講緊都要2億先至埋到單，但係嗰個就自己獨立車庫同埋一個雙複式設計嚟嘅，好靚嘅。咁今日託公司咧叫我就介紹下究竟香港近排樓市有咩熾熱新聞要講一講。咁嚟緊我哋會唔會一個專題可能1連10日去講呢個中國與香港嘅一啲分別，咁介紹下嘅。其實香港有咩優勢而令到咁多內地人落嚟咧？係其中一個原因就係香港嘅教育嘅系統係非常之好嘅，包括人人有書讀，大家有呢個免費教育啦，去到讀到去中學階段啦。咁餘下咧就睇下你嘅小朋友或者家長嘅財力啦。咁其實香港讀到小學、中學、大學都係冇困難嘅，咁起碼冇內地咁多嗰種內卷。講緊如果中國人13億人口，每年有100萬人係要爭呢個考大學嘅，咁所以如果佢考啲好出名嘅大學咧，咁相對地係好痛苦同埋好辛苦，嗰個學習嘅嗰個艱難程度係比香港真係冇得比嘅。所以內地一啲家長如果佢有啲小朋友已經準備升入大學嘅時候咧，佢變咗佢就需要揀一啲因應佢嘅小朋友啦，佢嘅興趣啦，同埋即係一個係咪應該揾到一個更加好嘅環境俾佢讀書咧？咁所以變咗香港嘅教育嘅制度就吸引咗好多內地人嚟買樓啦。咁其中講緊呢個奧運佢其實佢個區雖然佢係叫又一村近住九龍塘站，但係講緊係連接到步行去到城市大學啦，去到浸會大學。其實所以奧運呢個嚟講咧，喺大學呢個學區嚟講都好吸引。即係呢個叫做中九龍嘅板塊裏邊有2間大學係可以銜接到嘅。咁其實奧運佢嚟緊對面都有間叫做包玉剛嘅國際學校嘅一間嘢啦。咁其實佢嘅租務都唔係好擔心嘅，所以其實有個你知內地人租樓都係想租新樓，所以奧運嚟緊出年2027年入伙，咁講緊係非常之吸引。咁講翻教育嗰邊啦，其實點解內地人咁中意嚟香港買樓？因為嗰個教育制度係容易啲升讀到佢心儀嘅大學啦，同埋大學嘅香港都有叫做喺100大裏邊都躋身到5間係入到呢個全球8大學校嘅。同埋講緊嗰陣時，美國話唔收呢個中國內地學生我哋香港衝出嚟話你肯讀，我哋香港大學係會同你面試嘅。咁所以講個面子同埋香港個地位喺教育嘅水平其實都非常之高嘅。咁同埋香港嘅國際學校都多嘅。咁例如我哋將軍澳區有間好出名嘅英資嘅一個國際學校啦。咁我都有幸去參觀過呢間學校嘅，做地產嗰陣時。咁去到佢帶我哋地產代理睇啦，佢有佢自己嘅演講廳啦，其實非常之大嘅，好 grand 嘅。咁同埋有自己恆溫嘅泳池啦。咁最重要嗰個seminar 裏邊個叫做主任就講一樣嘢，其實我哋國際學校喺收生上面係有得一定嘅要求嘅，即係政府限制佢哋咧，佢唔可以成間學校全部都收呢個國際學校嘅學，唔係我哋國際學校嚟嘅，就唔可以成間學校咧100%咧請請晒所有中國學生去讀嘅。咁都係留翻一個百分比去俾公平分配翻。咁所以其實喺呢個康城嗰邊其實特別都多呢個呢個韓國人嘅。咁其實因為國際學校啦，其實韓國人咧都有一個佔到一個好大嘅比重。咁講緊國際學校其實佢收生嗰度係有個要求啦。咁所以我覺得包玉剛學校佢能夠佢係一個好似國際學校嘅一個標準啦，佢有考到一個 BI 嘅試啦。咁佢喺收國內嘅學生，佢又冇咁大嘅限制喎。咁講緊咁，所以就變咗奧運佢依間包玉剛對面咁樣嘅呢個屋苑，佢起碼喺呢個收中國內地學生嘅中學生，其實都唔會有比國際學校係寬鬆咗少少，佢可以冇嗰個限制，就係話收幾多中國學生嘅呢個比例嘅。咁我覺得奧運呢個
盤係好非常之吸引。如果你對包玉剛呢間學校係有興趣嘅，咁奧運都係喺個區裏邊，真係兩大嘅地標嚟。咁一個叫做教學嘅地標啦，一個就係屋苑嘅地標啦。咁講緊用緊桂麗酒店嘅建築嘅風格，我相信香港都好少有一個咁靚嘅品牌去落一個屋苑入邊嘅。咁呢個係買得到的桂麗啦。咁係啦。咁講緊我會嚟緊呢10日會講香港嘅同內地有啲咩特別嘅重點，其中一項就係教育啦。咁其實教育啊，講緊香港係容易啲讀到心儀嘅大學啦，同埋香港嘅教育水平又高啦，可以媲美好多唔同嘅國家。咁其實中國啊，都其實我哋香港中國喺8大校嚟嘅，大家都係4間5間都係個水平相當差唔多。但係講緊香港其實係一個大院之地，但係可以同成個中國咁大地方嘅大學水平係一個差唔多級數。咁你可想而知，香港啊，你真係肯讀書嘅話咧，其實你幾容易揾到你心儀嘅大學，同埋每間大學都有佢自己特性。例如理工大學係好精呢個科技啊、科研嘅，咁而呢個中文大學好似學術，好着重呢個語言嘅。咁香港大學就好着重佢讀醫嗰方面啦。其實每間大學佢有自己嘅特性同埋佢優點，咁變咗喺你清晰你嘅小朋友嘅一個叫做生涯規劃嘅時候，咁你可以揾到合適佢哋嘅一個大學去讀書啦。咁同埋就算你唔係奧運，其實香港都好多好正嘅屋苑可以揀嘅。咁歡迎你俾啲意見我，如果你想揀邊間大學而去揀邊個學區房，或者揀邊個地區去讀書，其實我都有啲心得嘅。咁歡迎你就留言私信我。好，今日條片到呢度，好，我哋下條見，拜拜。